好啦，咁講完平仄聲之後咧，咁咧就要講講對聯啦。嗱，對聯咧其實咧就係唐詩裏面一個最重要嘅一個元素啊，係非常之呢個重要嘅。咁咧就係呢個對聯咧，就係我諗咧對聯咧應該差唔多咧。我估我唔夠膽講咧，應該係全世界所有文學裏面咧第一㗎啦。因為中文咧係單音字同埋單音單字。如果你假設咧，你嗰個音咧，好似英文咁咧，係多音一個字有多音噶嘛，係咪？譬如呢個student 咁樣啊，student 咁啊幾個音啊？咁日文啊其他文咧好多時候咧係多音一字，但係我哋中文咧就係單音單字，咁變咗咧就係可以對聯，咁再加埋咧中文咧有分平仄聲，所以最好啦，我哋可以寫對聯。咁例如咧就對聯係多數咩格律咧咁樣？我哋有一字、二字、三字去到七字，即係一個字去到七個字嘅對聯咧都有嘅。不過最常見咧就係四、五、七呢三個最多嘅。咁例如咧，譬如我哋都有聽過啦嚇，即係新年嘅時候咧都好興落擺啲揮春啦，一元復始，萬象更新。嗱，呢有啲符號嘅。同學咧想了解啲符號點解咧？我而家即刻講埋啦。打橫一畫嗰個咧就係平聲，打戙嗰個咧就係仄聲。個十字係咩意思咧？十字嘅意思咧就係話本來佢應該係平聲，但係用咗仄聲。本來仄聲用咗平聲，咁有十字。嗱，咁咩時候有十字咧？咁樣係一個對聯嘅一句裏面咧，有啲位咧係可以平又可以仄嘅。例如譬如五言啦，五個字嘅對聯啦，第一個字通常都可以可平可仄嘅。咁但係咧第三個字咧，有人話亦都可平可仄，啱，有時係，有時唔係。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同學有興趣學作對聯嘅時候咧，最好咧跟到捉晒嗰啲格律，唔好用咁多啲可平可仄啦。即係話係要平就平，要仄就仄咁樣。嗱，咁譬如舉例咧，我就讀一讀俾大家聽咧，即係譬如呢一個舉例啦嚇，呢對對聯啦。滄海月明珠有淚，藍田日暖玉生煙。你點讀咧？咁樣頭先講過啦，平聲我哋要拉長係咪？所以滄就係長啦，滄係平聲，所以滄海月仄聲，所以就短啦。滄海月明珠有淚。咁覺得幾好聽啦，因為個珠又係平聲，個明係平聲，所以要拉長。好啦，藍田，因為藍同埋田都係平聲，所以藍田跟住短喎，日暖玉生煙。所以你係咪覺得即刻已經有啲朗誦嘅味道喺度啊？當然你要比賽梗係唔得啦，係咪？我講你就咁讀嘅時候咧，你自自然然咧就會嗰首即係即係平仄個格律出咗嚟嘅時候咧，就會好聽。點解而家你覺得好多人咧走去讀唐詩宋詞咧係完全唔好聽咧？因為佢唔識分啊，唔識分邊啲平聲邊啲仄聲，佢唔知道咧平聲要拉長，仄聲要縮短。Okay? 嗱，咁對於對聯嚟講咧，除咗個聲律之外咧，就有意思咯。咁通常係平對仄，仄對平啦，仲要對偶喎。咩叫對偶咧？就係名詞對名詞，動詞對動詞，形容詞對形容詞，量詞對量詞。嗱，呢個係現代嘅講法。古代咧就冇呢樣嘢嘅，古代只有虛詞實詞嘅啫。佢就虛詞對虛詞，實詞對實詞。咁舉例啦，譬如呢度，譬如白日依山盡，咁白日對黃河啦。咁白嘅日，黃嘅河係咪啊？河同日都係名詞啦。咁白同埋黃咧就係顏色詞啦。依就對入啦，跟住山盡就對海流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呢個對聯啦。咁即係話咧就跟足呢個頭先我講啦。量詞對量詞，即係 A34對 A34一元就對萬象啊咁樣。咁顏色係對顏色。咁呢度一對聯咧，大家可能都聽過。我唔知而家仲喺咩個中學嘅 syllabus 裏面啦，就係呢個《老殘遊記》啊，好似係咩遊大明湖啊、山東好似。咁咧就四面荷花三面柳。嗱，要讀啦，因為四面係仄聲嘛，所以四面荷花三面柳，一城山色半城湖。咁讀法啊，平聲咧要拉長。咁呢個咧就睇到啦，四對一啦，面就對城啦，荷花對山色啦，三對半啦，面就對城啦，一樣啦，柳對湖啦，大家都係名詞啦，咁樣。咁呢個對聯就好出名㗎，喺《老殘遊記》裏面。不過咧，如果你問我咧，咁仲有啲斟酌嘅地方啦。譬如荷花對山色咧，有啲問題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花同埋色雖然大家都係可以話係名詞啦，但係咧花係啲實體嘅名詞，一朵花你摸得到嘅，但係色咧你摸唔到嘅。所以咧喺呢度咧，如果用個花字咧，用個花嚟對個色咧，有啲問題啦。唔係咁，如果你要我俾個 suggestion 嘅話咧，咁我會提議咧改做香啦。四面荷香三面柳，一城山色半城湖。
咁啊相對式咧就完全係同一類嘅名詞啦。咁大家咧可以即係開始即係欣賞到咧，即係對聯嗰個特點喺邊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講完對聯之後咧，就講下呢個詩啦啊。咁啊，我哋有絕詩、律詩，大家都讀過啦，係咪？咁律詩咧就8句嘅，咁中間有2副對聯啦，例如呢首詩啦，咁中間咧身無彩鳳雙飛翼，心有靈犀一點通，大家都讀過啦，係咪？咁啊呢個就係對聯啦啊，就係呢個第一副對聯，咁亦都有第2副對聯嘅嚇。咁律詩咧就第一2句唔使對嘅，最尾嗰2句亦都唔使對嘅，但係中間咧就要對。咁絕詩咧就完全唔使對嘅，除咗5絕啦，5絕特別啲之外咧，其他7絕啊、七言嘅咧就唔使對嘅。咁譬如呢一首啦，銀燭秋光冷畫屏輕羅小扇撲流螢啊，呢個就係唔需要對嘅。啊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嚟睇到呢度咧，我哋有譬如呢一個絕詩咧，就係仄仄平平，仄仄平平平，仄仄仄平平，平平仄仄平平，仄仄平平，仄仄平。嗱，呢個就係佢個格律啦。咁仲有另外一個咧就係平起嘅，呢個仄起，因為仄仄開始行先嘅，所以仄起。咁大家咧，如果想學作詩嘅話咧，就要記住呢啲格律，得2個嘅啫嚇，即係平起仄起嘅兩種嘅啫。咁你就跟住咧適當地填翻嗰啲字落去，跟翻平仄，咁就可以作到詩噶啦。好啦，咁我用翻頭先嗰個詩嘅例子啦。咁我哋就叫押韻啦，詩就要押韻啦，唔押韻就唔叫詩啦，係咪？所有詩咁其實現代流行曲都押韻㗎，係嘛？即係你唱啲流行曲都覺得佢係押韻㗎。咁譬如用翻呢一首詩啦，咁你見到咧就係第一句嘅最尾個字係平啦，第二句最尾就係形啦，最尾第四句最尾就係聲啦。咁呢3個都係平聲。喺唐詩裏面咧，我哋叫近體詩咧，一定要押平聲韻嘅，唔可以押仄聲韻嘅。仄聲韻係嗰啲古詩古代嗰啲即係漢朝時候嗰啲咧就會押仄聲韻，但係咧平聲一定要押，一定押平聲韻嘅。咁絕詩咧就如果係七絕嘅話咧，通常嚟講第一句咧佢都會要押韻嘅，咁叫引韻，即係引個韻翻嚟引韻。咁但係可以唔押都，所以點解我呢度咧可以即係括住啦啊？即係個第一句未必一定需要押韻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係律詩咧，就係2、4、6、8都要押韻。咁既然絕詩係律詩嘅一半叫絕詩，即係截佢嘅一半。咁所以咧就所以佢二四要押韻啦嗱。但係咧就律詩，即係佢絕詩其實由律詩嗰邊走過嚟嘅。咁譬如呢個 case 咧，譬如我呢個地方咧就係根據一個運輸。咁大家要小心一樣嘢，就係唔可以純粹憑廣東話嘅直覺嚟去決定一個韻啱唔啱啊。譬如東方嘅東同埋冬天嘅冬其實唔押韻㗎。咁點解會係咁咧？咁我懷疑因為咧喺唐朝時候咧，雖然我哋廣東話講嘅方言咧比較近唐朝中原時候講嘅語言，但係咧始終真係唔係有啲唔同。所以咧有陣時咧有啲發音都有啲唔同，所以咧東方嘅東同埋冬天嘅冬係唔一個韻嘅，係2個唔同嘅韻，所以大家如果要作詩嘅時候要小心。咁我哋咧就用一本叫平水韻，平水韻咧你可以上網下載㗎，唔使買嘅。咁呢平水韻裏面咧就會講，譬如九清呢個韻咧有好多字嘅，咁你見到咧就聲平形都喺呢個九清裏面，咁所以咧呢首詩咧就 OK 嘅啊。尤其是呢首叫做秋夕咁都係啱嘅咁樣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講咩叫對偶啦。對聯咧要對偶啦。咁對偶咧就係總言之上下兩句平對仄仄對平，字數相等，句法相等，咁就叫做對偶。咁咧有一本書咧好好嘅，如果大家想去學對偶嘅話，如果你首一句咧有對偶咧，其實現代文章好多有對偶嘅。你哋如果大家睇嗰啲而家睇即係寫白話文咧，其實咧好多時候咧，佢都會啲4字句一對一對咁樣嘅，咁都好興嘅。所以其實對偶呢樣嘢咧，其實到今時今日都仲係好流行。不過古代咧就流行啲。咁有一本書叫《聲律啟蒙》，咁你可以上呢個網咧就可以 download 噶啦，唔使錢嘅，免費嘅。咁你上咗呢個 download 咗之後咧，咁跟住咧就可以咧攞嚟好舒服嘅。你可以當唸口簧咁樣啦。佢全部咧將譬如一東韻嗰啲韻裏面嘅所有嘅韻咧，佢都作一啲句嚟去幫你去學點樣對。譬如一開始聲律啟蒙開始，佢話雲對雨，好似雲可以對雨啦，係嘛？嗱，雲係平聲，雨係仄聲；雪係對風，雪係仄聲，風係平聲；晚照對晴空，咁晚照係仄仄，然之後對晴空平平跟住來鴻就平平啦，就對去燕仄仄啦，跟住宿鳥對鳴蟲，宿鳥就仄仄啦，對鳴蟲平平啦。所以咧，你見到佢咧係平平就對仄仄，仄仄係對平平，平仄係對仄平咁樣，一定係平對仄仄對平噶啦。同埋咧，佢嗰個
個字咧，嗰個特點咧，都係類似嘅。頭先我講過啦，名詞對名詞，動詞對動詞，形容詞對形容詞，顏色對顏色，數量對數量咁樣。咁所以好好聽㗎。咁你自己得閒讀下啦。三尺劍，六軍功，嶺北對江東，人間清暑殿，天上廣寒宮。咁你讀得多嘅話，你自自然然將來咧佢對隊咧就做副對聯咧係好容易嘅，因為好多啲咁樣嘅現成嘅 sample 即係可以俾你哋背，而且好好背，好舒服嘅。以你哋後生嘅記憶力咧，我相信咧5次你哋先識背咯，可以即係唔係成本，即係一部分啦嚇。好啦，咁講咗咁耐咧，講關於對聯啦。咁其實對聯咧有一種晚清民初嘅文人嘅文字遊戲，叫做詩中。呢個可能大家未必聽過啦。詩中詩中係好好玩嘅，係一個遊戲嚟㗎。咁如果你玩得詩中多嘅話咧，你啲對聯咧想寫得唔好都幾難啦。因為詩中係咩嚟嘅咧？係要求咧7言嘅對聯，7字嘅，即係7個字嘅，逢係詩中都係7個字嘅。咁佢有個限制嘅，譬如上聯係平平仄仄平平仄，下聯一定要仄仄平平仄仄平。咁上聯係仄仄平平平仄仄，下聯一定要平平仄仄仄平平。我傾一定要跟呢個規矩嘅，好嚴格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要求咧裡面嗰啲字嘅對偶咧非常之嚴格真係要名詞對名詞，動詞對動詞，要實嘅名詞對實嘅名詞，虛嘅名詞對虛嘅名詞，顏色對顏色，數量對數量唔可以。咁佢好多玩法嘅，例如一個叫鳳頂格。呢個鳳頂格咧就係嗰個要求咧就係俾2個字你。咁譬如一隻紅白咁樣。咁要求你將個紅白咧擺喺個副對聯嘅最頭嗰2個字。咁你可以用白紅又得，紅白得，任你嘅。咁你就去作啦，個個人喺度作。咁睇下邊個作得最好咧，就攞獎啦，係咪？咁佢話白掩群峰，元帥雪紅飄，一季正春秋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幾好嘅。其實呢個唔算係最高境界啊，呢個即係幾好嘅 OK 嘅一個詩中咁解。咁咧就詩中咧就分2派嘅，所謂閩派同粵派。咁閩大家知道啦，福建啦，係咪？所以台灣啲人講閩南話啦，即係福建嘅話。咁粵咧就係廣東啦咁樣。咁嘅閩派咧就着重空靈，着重意義；而粵派咧就着重用典。所以粵派嘅對聯咧，要裏面越盡量用多啲典故，越多典故就越好。咁而咧就閩派咧就要空靈，係有意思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咧其實係粵派，因為就係閩派啦嚇，粵派。不過咧今時今日咧，你作呢個對聯咧，應該咧就粵閩加埋一齊，就唔好淨係粵或者淨係閩啦咁樣。